想講呢啲真係尷尬。我哋屋企唔興呢味，細個聽人講，望到你，我都會起雞皮。但算啦，今年都想講兩句。阿媽辛苦啦，遲咗少少，唔好笑我。阿媽辛苦啦，有啲嘢我真係唔識講。阿媽辛苦啦，成日頂嘴又唔聽話。阿媽辛苦啦，但你始終都係我阿媽。細個屋企成日嘈，搞到人成日收埋自己，見到人哋會講我愛你，我就喺度算啦，遲啲先。家族又唔興呢啲，突然用埋真係頂唔順，所以咪寫隻歌，當我偷偷放低啲心聲。你第一次做老母，我第一次做仔，有時衰格，有時懶，有時講嘢仲好撚抵打，有時自己語氣差，講完先知太過火。明明唔係想傷你，但啲字出到口又變咗另一個我。你問多兩句，我又嫌煩咁應你，轉個頭自己靜落嚟，又覺得其實你都係關心我啫。以前返到屋企，淨係識叫媽有飯味，而家返到去，先聽到個仔行緊要沖奶粉先。你仲當我係細路，但我已經做人老豆。有時陪老婆陪個仔，又會覺得忽略咗你太多。唔係唔想你，係人大咗真係分身唔到。以前你照顧我，而家輪到我照顧另一頭家。最怪係我開始明你以前點解咁攰，原來做大人真係冇想象中咁型。阿媽辛苦啦，雖然我平時冇乜表示，阿媽辛苦啦，但啲嘢我全部都知。阿媽辛苦啦，有時我執你幾萬頂。阿媽辛苦啦，辛苦你忍我咁多年，冇乜嘢好講咯。總之你身體健康就得啦。